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心靈療愈1分鐘，我係宇峰。今集想講嘅題目就係、心係咪有好多個㗎？咁喺我自己禪修探索當中，都會遇到呢個困惑嘅。嘅呢一顆心到底係啲乜嘢呢？佢好似好複雜咁樣，係咪有住好多顆唔同嘅心呢？例如當煩惱升起嘅時候係一顆心啊，當開心嘅時候係咪又係另一顆心呢？咁我哋呢一集呢，就係去探討呢個問題啦。咁喺草利仁波切嘅一本著作叫做《覺醒一瞬間》，就提到其實只有一個心嘅啫，只有一條連續不斷嘅心續之流，就好似一條河流咁樣，佢千變萬化，有陣時會平靜啲，有陣時會可能急啲，但係本質上都係同一條河流嚟嘅。我哋嘅心都係咁樣，無論喜怒哀樂呢啲睇唔到嘅心理狀態，有起起伏伏，實際上都係同一個心續之流嘅唔同嘅顯現。能夠理解到呢一點，我哋就開始會認識到我哋心嘅本質。呢一個心流，佢唔會中斷，亦都唔會分裂，佢持續地咁樣流動。喺每一個當下個覺知，都係可以讓呢一個心流好自然咁樣顯現出嚟。當我哋理解到只有一個心流嘅時候，我哋講嘅心續之流嘅時候，修行就變得簡單同埋直接。我哋唔再需要去壓抑我哋嘅念頭啦，或者係製造另一啲念頭啦，然後翻去我哋嘅覺知本身，睇住呢啲嘅念頭啊、情緒流動，就能夠讓我哋從一個好混亂啊、好複雜嘅心去解脫出嚟，翻到去我哋最原本嘅狀態。既然只有一個心，一條意識嘅河流，咁樣照顧好呢一顆心呢，就變得係非常有可能嘅，而且係簡單嘅事。我哋可以有唔同嘅技巧啦，但係如果喺大圓滿嘅禪修嘅脈絡呢，我哋係讓我哋呢一個意識之流，呢一個心流，充分地呈現，咁就可以啦。好多時候佢哋會用任運呢一個詞語，咁喺上一集都有分享過，有興趣嘅朋友可以睇一睇。任運就係讓我哋嘅心流好自然咁樣，好完全咁樣呈現。佢唔係放縱，而係讓心翻去一個自然嘅狀態，唔做作，亦都唔刻意，亦都唔係隨意放逸，就好似天空任由雲朵好自然嘅飄過，唔會搞佢哋，就好似讓念頭啊、情緒自己出現又自己離開咁樣，唔會俾佢影響，亦都唔會執着佢哋。咁點樣可以做到呢個任運呢？讓我哋嘅心呢充分呈現呢？有3個地方，第一就係 awareness，就係覺知，但係我哋覺知而嘅自己嘅狀態，但係唔批判，亦都唔抗拒，而係鬆開對我哋睇到嘅嘢嘅執着，讓佢哋自己自自然咁樣嚟，自自然然咁樣走。係啦，呢個第二點。第三點咧就係翻去我哋最原本嘅本來面目，就好似雲朵背後嘅天空，冇嘢係可以影響到佢，佢一直喺度存在，讓一切都顯現嘅。當我哋能夠真正理解到心只有一個，心嘅河流只有一條嘅時候，照顧自己嘅心就變得容易好多啦。我哋唔再試圖控制或者改變任何嘢，而係讓呢一份呢呢個呢一顆心
充分地展現佢嘅本來面目。咁當中就會有一份內在嘅平靜、智慧，亦都會喺當中自然咁樣升起。多謝你收睇禪修療癒1分鐘呢個 YouTube channel。如果你鍾意我哋嘅資訊，邀請你免費訂閱我哋呢個頻道，期待喺下一集再同大家分享。拜拜。